歸正傳呢個係咩？搞燕啊，今日我哋哇！呢個好有趣喎，呢個係叫做你仲睇下下邊魚皮餃，有啲咩？手工魚餃嚟嗰只，唔係出邊嗰隻包裝嗰啲。好似咧上菜嘅時候啊，講名都要睇住張點心紙。我老婆話好正喎，裏邊係生蠔，好正喎真係係有嗰個蠔肉啊。有紅肉好甜。觀眾大家好，又嚟到星期五啦。我哋所在位置係黃沙西城都會咧。咁啊，今日同老婆嚟呢邊食下嘢，好耐未嚟過啦。咁啊，因為有位觀眾咧，即係吸引到我啊，佢喺珠海食銀記腸粉，發俾我睇，哇，好鬼貴嘅原來。咁啊，我哋睇下會唔會食銀記腸粉啦嚇。可以啊？係啊，珠海都有銀記腸粉，我到汕尾都見過有銀記腸粉啊。好多地方有銀記腸粉，佢係啊，全世界都有銀記。佢致力將呢個腸粉，廣州嘅腸粉啊推廣到全球。係啊，其實之前咧都分析過點解香港唔多，香港有，但係就唔夠廣州多。我都見過有嘅，冇食啊唔知啊嚇，唔知大家有冇食過？翻嚟廣州咧，如果大家翻嚟遊玩嘅話，腸粉係其中一項必須要食嘅。咁你唔知點解咪華輝拉腸啊、銀記腸粉咯，係咪？咁嗰幾間，如果你咁啱喺街邊行過，見到睇上去都幾好喎，咁咪試下無妨嘅嚇，因為佢幾多元化嘅，佢擺啲咩落去都得嘅。翻呢個商場咁啊，早幾日咧影片我自己去食河粉嗰一集咧，牛腩河粉嗰一集咧，其實都講過，不過當日係早上，梗係冇人㗎啦嚇。咁而家傍晚差唔多5點鐘㗎，多人啦。講個古仔俾大家聽啊！嗰日咧，咁我拍攝完，我喺度坐地鐵走㗎嘛。當時咧地鐵未開啊，咁啊商場可以入嚟嘅，但係地鐵嗰啲閘口未開，兜咗幾鬼耐，兜翻出去路面先至坐得到地鐵啊！咁啊呢度咧就叫領展啊，領展商場啊。咁啊相信香港觀眾應該都唔陌生對領展呢兩個字。大家都唔係好凍啫，你睇下啲洋人做到咁嘅，係嘛？係啊，淨係洋人做到咁嘅喎。講個古仔啊，早幾日咧咁我玩嘅啫，當時係我咪去領獎視帝嘅嗰一集咧。原來啊，如果我哋等耐少少啊，咁咧盧冠廷先生咧，佢好中意聽佢唱歌嘅，就喺嗰度有快閃免費唱佢最出名嗰首歌係免費喎。即係佢預意下佢冇最凍嗰日，其實咧即係事後講翻啦嚇，就算我哋知道都未必會等喺嗰度睇嘅，因為第一你唔知佢嚟唔嚟，因為天氣實在太凍啦。阿盧生都70啦，係咪真係難得嘅？咁啊早幾日天氣好翻啲，佢就去西關行啊，咁啊行下粵劇博物館啊，下荔枝灣啊，坐下嗰條船啊咁。因為早幾日我食牛腩粉同大家介紹嗰啲咯，一模一樣啊，係啊。咁啊，但係所以咧，大家翻到嚟遊玩咧，就一定要跟住呢條路線，其實冇得錯啦。去日月蓮。日月蓮就應該唔會啦，佢應該就唔會啦。度仲賣化妝品添喎，永輝啊！哎呀，嗱 YH 啊嘛，咪永輝咯。個商店又新開㗎，賣日式嗰啲玩具啊，杯啊，好啊，睇下啦，賣嗰啲公仔啊，嗰啲杯嗰啲。好得意喎，個貓咪杯，啲設計幾有趣嘅。杯都幾靚。三文治。呢度有咩飲？你兩隻眼吸住你嗰兩隻眼。係啊。我上網睇過。吸住隻牙。哦。嗱，你喺呢度飲啊嘛，你冇嚟喺度飲啊。係。乜懟落嗰兩隻眼，哦。即係咁樣，即係嗱，你咁樣飲嘅，我唔掂埋佢啦，咪懟到你隻眼咯。仲有一啲手帳呢啲會叫做，即係記錄低你今日開心唔開心啊嗰啲咁啦，係嘛？同埋掛曆幾得意啊掛曆，不過掛曆呢啲嘢，每日做過啲乜嘢記錄低佢，冰箱貼16蚊一個，都唔平嘅。但係啲公仔幾得意，因為睇見係會開心嘅，全部都係貓咪，係全部。仲有啲公仔，個女成屋都係咧。你咁似個女嗰個嘅？係啊。有一個呢啲。係啊。好多貓嗰啲喎。嗰隻貓好惡㗎嘛。呢啲好得意。仲有啲豉油碟啦。
又或者啊擺碗筷嗰啲啦。呢個得意喎。呢個擺咩㗎？呢個筷子。係啊。嗰度點豉油咯呢個點豉油？喎。可以。啊，呢個得意喎。係啦。幾錢啊？28蚊喎。28蚊啊？咁細一隻人。喺南泰賣3蚊。係，人哋係唔係賣物件，係賣設計㗎嘛，係咪？佢好多都個背係好得意嘅，係好得意嘅貓，全部都係貓，新開嘅係。之前呢度賣車定唔知賣咩嘅。1號線最旺嘅商場就係呢度咧，都應該係啦，我覺得。中華廣場咧仲有，我覺得中華廣場同埋呢度咯，應該係最旺㗎啦。大家如果翻嚟遊玩，仲有邊度？以後可能會俾芳村吸咗。哦，咁啊好正常㗎唔嚇。出奇啊！嗰度一條商業咁樣。係啊，因為佢肯定係要連成一片㗎。係啊。芳村站啊，我哋講緊嘅係，之前都去過，不過需要啲時間啦。即係啲經濟真係屬於荔灣。呢度咧叫荔灣北片區，嗰度叫荔灣南片區，係咪咁分啊？過咗隧道之後，仲有賣啲書包，好得意喎！屋企如果有小朋友咧，就可以買呢啲嘅，買呢啲你氹佢開心。嚟到呢度仲有好多嘢食嘅，又或者嗱屈臣氏啦，前邊又有大家樂啦，去食大家樂係嘛？炸冧。係啊。有一個叫炸冧，係粵語嚟嘅，嗰啲鐵板餐啊。上邊食日式烤肉咯，上次嗰間。好食咩可以考慮下呢間，唔係好貴嘅。金旗燒好似叫做日式烤肉啊，關西壽喜鍋好靚啊！我咧就想話去喜祭點，咁啊都好想去好耐㗎啦。每一次經過佢門口咧，不過我講係解放北嗰間啊都係排滿人㗎喎。今日我哋去多寶路嗰間睇下有冇位，冇位再算咯。冇位就係華輝拉長。翻嚟前邊呢條咩路啊？和平東路係嘛？跟住有啲同學仔放學喎。喺度附近可能有燒焊啊，好大嗰種味啊，唔知大家有冇聞過？各位觀眾翻嚟廣州遊玩咧，亦都會見到呢一種報紙檔啊，其實冇乜賣報紙㗎啦。咁主要賣咩？嗱，呢一檔咧就賣啲玩具啦，個人有啲小朋友咁啊。咁仲有賣水嘅，都可以喺度買水嘅嚇，同香港一樣嘅。如果你係要買水咧，樽裝水啊，其實便利店就冇香港咁瘋狂嘅價錢。香港11蚊啊，係嘛？好犀利，16蚊、11蚊啊！咁廣州就還好啲。咁但係如果係最平嗰啲，譬如話怡寶啊，或者係農夫山泉啲紅色嗰種咧，2蚊半已經算貴，有啲蚊半買過，蚊半少啲，2蚊半啦，正常㗎啦。係啊，咁2蚊至蚊半之間啦，大概呢個幅度咯。不過便利店差唔多其實都係。就唔似香港咁犀利嘅，係呢個缽仔糕開到埋嚟呢度添啊！陳雙記係啊，賣缽仔糕好啊，過去食啦。係嗱，啱好轉燈啦。咁呢度咧就啱放學啦。因為咧有車過啊，所以咧佢係會有啲我話真係捉咗佢坐監就啱㗎啦。話佢有啲哥哥喺度睇住過馬路咯。嗰個就唔啱啊，咁快開係嘛，傻嘅。老婆想買呢個缽仔糕，5蚊一個，其實賣粽嘅，你知唔知啊？貓山王榴蓮都有。好啊好啊好。你食邊個？你話事啊。芝士芋頭、椰汁、椰絲。青檸柚子啦，你食。好，一樣一個好唔好啊？好啊。買2個係啦嚇。牌子以前其實賣粽嘅，仲有粽食㗎，手作鮮肉粽。價錢喺度，最平12蚊，冇人買㗎。呢個好食，榴蓮。哦，仲有芋頭糕賣添喎，有趣喎，好多口味啊！仲有呢啲涼茶賣喎。或者馬蹄糕成底買翻去都得。
榴蓮缽仔糕真係得啦，哇睇到啦已經睇得出啦，係啊，榴蓮缽仔糕，可以喎，又唔算好甜喎。你嗰個係咩啊？檸檬茶啊嘛，嗰個榴蓮，咁我都唔使解釋缽仔糕係咩啦，睇緊呢條影片嘅觀眾應該。呢個5蚊，佢嗰個8蚊，得唔得？佢係真係有榴蓮嘅，有榴蓮果係嘛？我都聞到啲香味啊。透明嘅，依銀銀嗰種嗰個口感。就唔係香港嗰隻缽仔糕。即係唔係香港風味。半糖嘅缽仔糕。係半糖就係用馬蹄粉做。咁啊，至於你食下幾好，唔會食到好飽啊嘛。如果唔係去諗住飲茶咧，湛江雞咧就食呢個啦。即係呢張台咧，我都冇埋添啊，要裏邊嗰張台咯。但係呢個好火爆嘅，呢個叫湛記，湛江嘅湛。咁啊，今日唔食呢個啦嚇，幾有趣呢個。我細個就阿七嬸啊賣缽仔糕粉嘅嚇，佢整缽仔糕好叻嘅，因為佢教人整㗎嘛，唔會好甜係，可能雪凍啲會再好食啲。都可以啊。都可以啊。上一次我去食牛腩粉嗰集到後段咧，咪教大家點樣往沙地站出嚟過永芳咧，其實就係我哋而家行緊條路啊。一路行咧，前邊就係永芳嚟嘅啦。而家我哋行緊呢個叫松桂路啊，松桂路分2段嘅，就係連通恩寧路咧，即係永芳啦嚇，同埋大同路係啦，平衡嘅嗰條路。咁另外一邊有黃沙大道。我呢度又開多咗間新嘅喎，呢度食蔗汁啊，杏仁糊、花生糊啊。新開食豬腳薑啊，食粽哦。邊咧就係永芳啊，咁啊向右轉咧就去到上下九步行街咯。呢度咧就開咗間芝麻糊世家，睇下佢係咪手工揼㗎？唔係，呢間唔係，有一間係嘅，佢現場手工揼。不過咧都冇問題，如果大家食咧，一定要食混埋一齊。即係話芝麻糊配杏仁核桃花生10蚊嗰個，或者鴛鴦糊都得，一定係要拼嘅，一拼咧好食到非常。芝麻糊配核桃糊最好啊，杏仁糊、花生糊都得。呢1秒鐘咧，你一定要忍住啊！我今日咧睇咗一個內地啊北方嘅博主啊嚟到廣州啊，咁咧佢嚟3日。咁啊肥咗6斤定8斤啊！食得好到啊！事實上咧，佢都幾識食嘅，睇得出。咁佢咧第一餐，佢話嚟到廣州第一餐，酒店都未去拎住行李咧，就去食芝麻糊。不過係西華路嗰間，佢就唔係呢間。一定係要雙拼嘅，食捧住個芝麻糊去嗰個生煎包啊！真係睇見佢真係開心。嘢食完啦，跟住再飲涼茶係嘛？永芳都可以嘅喎，嗱前面有黎雪珍涼茶。呢個都可以嘅，如果係啊，聞到啲涼茶味，好香，夏枯草嘅味道啊，係嘛？呢度啊，呢度入去就永芳啊，咁啊已經開始好多人㗎咯喎。我哋夜啲先入定，而家穿過呢度過去啊？經過呢度過去係嘛？好啊，我有架飛機喺頭頂飛過，好似咁矮嘅飛到，落機場。係啊。我哋行下永芳先，今日暖翻啲。其實咁多日嘅成個星期最暖應該係今日㗎啦。廣州嘅天氣，啲人話係夏天係熱咗啲。係夏天熱啲啦。到佢唔會40度啊嘛。最高溫度最多都係去到38。係啊，咁你有冷氣啊嘛。38其實最多去到。夏天有夏天好玩嘅。我見有啲地方去到48度。48度喺邊度？澳洲西澳。哦，正常嘅。人嗰啲地方，最低溫度35度，最高48度。哦，依家澳洲好熱㗎喎，係嘛？有冇澳洲觀眾？應該係啊嚇，好正常㗎嚇。熱到嗰個網球天后都話唔打啦，佢又頂唔順啊，係嘛？應該係依家打澳網㗎嘛，應該係咪？
農曆新年嗰陣。天冷唔會好冷，然之後咪全球暖化咗。我覺得係。以前係好凍㗎。天熱就好係都係就熱咗好多。雨水，即係佢會有雨水補充啊。一落完雨又好舒服。係，越嚟越似泰國啊、馬來西亞咁樣樣，越嚟越似熱帶係嘛？唔緊要啦嚇。真係到夜晚多人好多啊！嗱，嗰日我知道帶大家嚟嘅時候咧，就冇人嘅，得啲本地街坊咧喺度晨運啊、耍下太極啊，咁啊真係會㗎。咁所以話咧，永慶坊係一個咩咧？即係雖然佢係有商業化，但係咧佢係融合埋一齊。咁而家阿叔梗係唔打太極咧，邊有呢個鐘數打太極㗎係嘛？咁而家咧就啲遊客嚟咯。咁但係今日都係見唔到啲貓咪會走出嚟嘅。而家都係興緊呢一類型嘅商場。係啊，呢佛山都係啦，嶺南天地係咪？咁啊，廣州就呢度啦。就算你其他天環，你都係半戶外嘅，係咪？即係一定要有啲半戶外。係啊。不過佢呢個都唔叫商場。係呢個都唔叫商場，但係咩里咯？係啊，類似太古里而家咧合嗰種。同樣都係會有多活動嘅喎，會有啲咩咧？我唔識睇。有呢個食雪糕啊，係嘛？同埋特別展啦，北急藝術商店。除咗賣奶茶飲之外，仲有賣下手信㗎啦、船㗎啦。呢啲時候最好啦，因為你北方咧係會結冰㗎嘛。你係落去係踩冰㗎嘛，即係唔知係成日拍到嗰啲北方，即係嚟北京嚟到廣州定居。係啊，好多。即係杭州都有咁。我嗰日睇見一個博主喺嗰度直播，係喺最北好似講過啊，話全部都係冰，點樣生活啊？不過都揸得到車嘅。我就想問下啦，海外觀眾咧，加拿大啊。點辦嘅啦嚇？咁北嗰啲咁樣，全部都係雪嗰個車咧。我細個聽我表哥講咧，佢喺滿地可，佢話咧要插住個電喺個車嗰度，個引擎先至打得着咁樣嘅。我真係唔適應啊！因為要我哋去到真係慘啊嚇！太熱啊！係啊，聽講話今年咧連巴黎都落雪啊！我喺幾個渠道咧都知得到，有一位博主我成日睇嘅，又喺巴黎嘅；有一位觀眾又成日睇我哋頻道都講話，巴黎都落雪啦，今年凍咗好多啊！隔離啊，仲有居民樓啊，會咧喺呢度排緊隊買一樣嘢嘅時候咧，咪隔離咧就阿伯啊開門翻屋企嗰個咯，係會嘅。有少少似早幾日咧去到順德咁啊，都係有呢種情況，又有坐住飲嘢。飲嘢咯，飲嘢啊，係啊，飲嘢咯，買啲嘢飲啊，應該係嘛？呢個係早幾日咧，我經過咧，話哎呀，我都唔買咖啡飲啦，嗰間咧就係呢度嘅，佢話仲影相啲，而咪就係居民樓咯，係啊，對面啊，咁仲有啲靚女唐代美女經過添，就咁樣坐住喺度，話超級舒服啊！原來唔使飲嘢都有得坐嘅，知啊係嗰啲餐廳擺定係永慶坊擺，可能永慶坊擺喺度嘅，好舒服啊真係，唔使起身。咖啡店應該整呢啲，應該係。整埋曬嗰啲咁嘅露營燈放到你行，咁啊扶攬入咗咧頂住我哋。遇到一位觀眾，佢跟住我嘅推薦去好多地方，都玩得佢好開心，又可以當係讀下留言啊嚇。佢住喺西華路個酒店，佢一出嚟就有得食超正啊咁樣啊！西華路好啊，咁我今日就過咗嚟永慶坊呢邊，咁啊啱啱咧我就介紹佢去粵劇博物館睇啊嚇，咁啊就入得到去啊打卡。又唔使錢嘅，係咪先？點解唔入去望兩眼嘅係嘛？邊咧咪就係粵劇博物館咯。係啊，呢位觀眾姓李嘅，李生啊，喺紐約翻嚟嘅李生，即係推薦下李生去幾個地方食嘢。佢對國強炒牛河好感興趣，睇得出。佢兩眼發光，睇得出。咁啊，順記冰室都唔錯啊，就係冇咗現場炒牛河啫。但係咧選擇就多啲。咁你如果喺永慶坊呢度，你一個人嘅話，咪後邊嗰兩間咯，順德菜同埋
嗰個東湖咯，來自紐約應該我又唔會推薦佢食呢個咯，係嘛？不過我哋去飲茶係嘛？行啦，我入到咁係啊，應該入得到去嘅，應該入得到，應該有唔見咗人應該入得到嘅，係啊，其實唔係好多又話要登記冇嘅，根本就喺嗰個安檢路嗰個你冇啲飛機大炮啊、機關槍咁入得到。過嚟一邊。我哋行呢邊過後，唔記得介紹阿李生去李小龍祖居添。哦，係。不過唔係，你兩個地方都係值得去嘅。不過如果即係你唔存在話有一個只選一個呢個選項啊嚇，但係如果真係要咧，我覺得粵劇博物館係好過李小龍祖居㗎嚇，我係咁認為，呢個會更多嘢睇嘅嚇。咁但係就係你時間允許嘅，其實兩個去晒先至係最優嘅。遇到一隻蒙眼貓啊，嗰隻眼擘唔開㗎喎，你睇佢隻眼望都唔望嘅。好，見到有人攞嘢出嚟食啦，理都唔理嘅，呢種應該好為食㗎。佢食到飽晒，你睇下佢。理都唔理啊！唔理咧。要唔要出嚟？怕人呢種模式好少會怕人嘅，人怕佢有啫，好少會怕人。嚟過嚟！忍極都唔過，佢未食過呢啲嘅。一般如果你知道有人餵嘅，你一嗌就過。一拉開書包鏈就嚟㗎啦嘛，尤其呢一種顏色，好難得啊！走啦咁。根本上都唔攞。佢飽啊！睇下邊個景啊！好似翻去古代咁啊！係啦，佢要配埋景啊！連外國人都係要嚟呢度嘅，咁啊係。啊幾多？哦，仲有喺度快閃表演啊！唔算快閃表演，佢應該係着啲衫喺度影相啫。但係會有快閃表演嘅，因為我都喺度睇過嚇。但係至於眾所周知講得快閃咧，就係唔會話俾你聽幾時會有嘅。OK 嚇，話好多喎，猶如去咗國外咁喎，真係啊唔係為咗古代咁喎，我都記得啦，就喺呢條橋過翻去嘅嚇。早幾日行過一次。一步之遙多寶路啦，睇下我哋要去食嘢嗰度有冇位啦。冇位大把嘢食嘅呢條街，唔需要擔心。廟東翻到嚟啊，咁多人嘅地方啊嚇，對面就係逢源路市場咯。去你講嗰間先啦，過馬路啊。嗱，老城區咧就要注意啊，就唔同啊。先頭嗰度電雞都冇㗎，呢度啊唔同啊，呢度咧要快手先得㗎。你咪知啦，係。嗰間哇，整到個門口咁靚喎！潮州魚蛋粉好好食，大家有機會翻嚟試下。個門口整到咁嘅，而家慌死人唔認得嘅。仲見到嗰兩間咧都係本地阿叔阿伯最中意嗰啲，一係打個羊肉煲，一係咧就另外嗰間食咩話？夾黃世家都係好受歡迎嘅嚇。咁啊，大家如果想另外一啲本土風情嘅咧，就嗰兩間，不過就都幾本土嘅。嗰間就一般啲啊，我哋食過一次，不過可能嗰陣阿師傅等過年啊，冇心情啦嚇，食過一次唔係好掂，唔知而家會點啦。不過應該都可以嘅，因為都仲開得到嚇，開唔到好快就走人㗎啦嘛。而家行緊呢條咧就多寶路啊，係啊，一路行到盡頭咧又會去到另外一個地鐵站㗎咯。不過我哋今日唔去嗰個地鐵站啊，去前邊。我對面仲有瀨粉喎，喂，新開啊！呢個好似我都唔係好認得。小松樓有咩食啊？一特價喎，9蚊包，冇位等陣翻嚟小松樓咯。呢度先冇位。佢講得啱。我哋食過一次，上一次食嘅時候咧冇晒位，咁咧就搬咗去關於嗰張台咁我哋食，好好笑。都坐神台。係啊，幾肉酸啊！問我哋都唔算神台，佢係。拜神嗰個位嗰度擺住嗰度啊，近就唔係神位咁一掂啊嚇，即係我啊唔係嚼到幾好飛咩係嘛？唔係，而且嗰度擺係關二爺啊嚇，面又開間新喎煲仔飯，新開嘅呢個，冇錯啦，就係呢度啦，起勢點睇有冇位先啦，冇位大把嘢食啊，
起勢點有冇位？梗有啦。好咯。好，係啊，好耐冇飲過茶，哇咁有型！要咁樣喎，好喎嚇，正啦！我哋飲茶都好耐未飲過啦，呢個好有趣。個沖茶喎，佢咁樣對住，跟住倒啲熱水落去，啲茶就喺度倒出嚟係嘛？有趣。呢個病嚟嘅啫喎，終於呢啲水管啊嚇，咁倒落去係咪就會出水嘅咧？唔出嘅喂。有個羊肉貴啲啫嘛。咁我估佢應該係因為茶係要泡啊嘛，你唔可以直出噶嘛。啊，擺咩少少，咁佢就會啲茶水咪要出咗嚟咯。因為如果你一倒落去，熱水一倒落去即刻就出水咧，其實係冇一個泡嘅過程是不能夠啊嘛。如果悶過頭咁咪嗱，撥翻過嚟，有趣啊嚇！不過又嚟眼花連讀餐牌時間，好特別啊啲點心。呢個叫牛油果阿媽生舊叉燒油條卷，哇！好多想像啊，係啊。咁啊，叉燒牛油果。係啊。油炸鬼都包住。係啊，你話大家睇下啲名啊，都好多想像啊，係咪？其他嗰啲點心，呢一個鮮奶燕磨杏汁慢煮魚皮餃，哇！又係好多想像嘅噃，係嘛？仲有呢啲相對少啲想像啊，但係其實都係唔錯嘅喎。呢個又係啦，蝦膏香煎手工魚冊，嗰個應該叫冊㗎嚇。仲有真係蘇丹蒙榴蓮肉薄餐，幾有趣喎！老師傅章魚肉丸粥，嗱仲有啊螺肉芋頭粥都有嘅嚇，唔係淨係嗰啲心態咁啊，各種有呢一個起勢現焗奶香葡撻，要焗30分鐘，仲有榴蓮撻，哇！但係嗰啲字咧好細嘅，同埋咧即係我唔全部讀啦嚇，係可能睇得真。嗱小太和蝦仁炒飯少少辣啦，後生中意啊嘛，唔係淨係做長者時段啊嘛，可以啊，幾好啊呢間。你上嚟食好耐嘅，其實我哋次次行過疫情嗰陣開始講㗎啦，我唔怕講啊。我都想食嘅。係呢個都想食，不過又好似有啲多啦。因為其他都有。咁你就需要鮮炸爆汁生蠔雲吞，哇！呢個你冇辦法想像咧，將呢幾樣嘢出現喺埋一齊嘅嚇。隔離台嗰兩個妹妹係點嘅？燕皮蝦餃，鮑魚撈汁燕皮蝦餃。你呢個係專真係幾真，因為佢仲有。或者呢一個啦，海苔薄布黑松露牛肉球，哇！好有趣嘅，係佢係將一啲唔可能嘅東西擺埋一齊。我哋嗰個油炸鬼就係咁樣樣嘅，就係咁樣樣啦。牛油果阿媽生舊叉燒油條係啦，好似又爭啲喎喂，不如唔好要呢個。係啦，唔要嗰個。改有一數碼仲好啊！佢呢度，佢係寫埋而家嘅價錢，非常非常好。艇仔粥都係18蚊，紅米腸26，牛肉球、沙爹金錢肚，再糯米雞貴啲嘅34蚊，燒鵝髀，係我哋揾緊牛腩豬腸粉啊，仲有呢個應該得嘅牛腩豬腸粉啦。呢個係椰奶粥水。煨燉手工魚冊啊！呢個係咁樣嘅，係咪先？點埋啊你？仲有紫薑醬香豬手喎，牛肉球啊，呢個都可以啊。你中意冇所謂。芝士包，芝士包好喎喂。仲有生肉包係啊。係好流㗎嘛？好流，一睇就知流嘅。唔好食咁流。個牛腩唔見咗嘅喂，因為越嚟越多
觀眾啊、外地觀眾啊、海外觀眾啊，甚至乎喺香港觀眾咧，翻到嚟廣州遊玩，好多都問啊，能唔能夠喺廣州租架車？因為你喺當地都識開車嘅喎，咁因為我喺小紅書睇嘅，邊個發出嚟，我梗係唔好倒人米無謂啦。嗱，呢個博主講啊，佢話這趟廣州我選了包車，馬來西亞飛機飛到嚟廣州，一落飛機就見到司機景點做埋，跟住仲要包架車係佢自己開嘅，唔係司機開嘅。咁即係好老實講啊，我啲車技術係一般嘅嚇，但係相信喺廣州都比睇緊影片嘅各位有經驗嘅，係嘛？即係我都冇乜信心喺廣州老城去開車，除非你哋喺當地係職業司機啊，你已經係好似對腳咁。如果唔係啊，五花八門咩都有噶。高行到去內環路上邊咧，就全部都係電雞啦。咁啊，譬如話喺早幾日咧，我喺順德翻嚟嘅時候咧，我係見到有車喺人民橋度掉頭啦。又或者公司樓下，我今日見到有兩個人就喺交警面前逆行啦，交警就睇唔到，走咗去。千祈唔好制，知唔知？言歸正傳，呢個係咩？哇！呢個好有趣喎，呢個係叫做鮑魚撈汁燕皮蝦餃鑊，係嘛？係嘛？應該係啦。唔知啊，似雲吞定似蝦餃？20蚊啊！但係茶位貴啲嘅呢個。都唔算貴啊！呢個咧證實到啦。鮑汁啊，鮑魚撈汁燕皮蝦餃鑊，呢個咪鮑魚撈汁咯。嗱，鮑魚喺裏邊，係真係好鮮喎，好鮮嗰啲魚肉味啊！好鮮味，之後入邊有啲海味啊。好。嗰種鮮味咧係新鮮同埋海鮮，係海鮮嗰種鮮。估唔到啊！係啦，幾有趣嘅啲點心。佢晚黑仲有一打折。係晚黑，如果你話有兩個人同啲朋友過嚟食下，咁呢度幾好，坐得舒服，同埋唔算太多人㗎。其實人比想象中少，可能朝頭早會多啲。呢邊肉嗰部分咧，仲要唔係嗰啲塞嚿肥豬肉落去嘅，當填滿啲啊嗰種感覺。哦，值得啦。算抵食嘅。係啊，20蚊。佢好大隻㗎嘛，你係一口都係咬唔到嘅。總之我個口就揼唔到落去咯。要分開2次嚟食。我原先都係以為普通蝦。係，仲有鮑魚掹咗出嚟添。嗰個皮都可以。係。嗰個皮咧，亦都唔會浸到腍晒。係。如果我哋食雲吞麵咧，大概就係咁嘅 size 咯。咁樣嘅 size。好鮮。可以再點下呢啲鮑魚。仲再點下啲鮑魚汁係咪？如果蝦餃之中，呢種真係算好食。接落嚟咧就係鮮奶燕磨杏汁慢煮魚皮餃。呢個係幾錢啊？又係20。係啦，都係20蚊。都係20蚊。冇錯。先頭嗰個25，打完先。係。9毫。係魚皮餃嚟嘅。原先都想嚟嘅。真係正。佢係同出邊唔同。呢啲真係手工。你可以嚟試下啫。呢個係魚皮餃，呢個係杏汁，同埋啲綠色嘅。綠色呢啲唔知咩嚟嘅。絲瓜唔知乜。係啊係。同埋食呢啲千祈唔好咁心急啊！除咗等佢涼之外咧。你仲睇下下邊魚皮餃有啲咩？手工魚餃嚟嗰隻，唔係出邊嗰隻包裝嗰啲。係咪手工嘅？其實魚皮餃就算係攞貨都冇問題嘅，我哋由細食到大嘅。乜嘢啊？好濃杏仁味啊！哦，飲啖湯先係咪應該要？哇！呢度可以喎，點解咁啲人會發現到咩？有少少似
杏仁糊啊，好食好多啫。係啊，燕窩杏仁糊啊，佢呢個係應該可能會叫翻杏仁茶好啲，同埋有啲綠色嘅飄下飄下。呢個係絲瓜嚟嘅。咧，預製比較多，係啊，就會令到呢一種認真做嘅。會打折嗰啲好多都係來貨，唔好講預製啦，講預製好似來貨啦，我哋講翻嚇都好正常嘅。人哋淨係賣個位俾你嘅啫，蒸翻熱佢食得到咁啊！但係呢度咧就仲有味道啊！出邊冇喎。係啊，佢係自己製啊，係嘛？我覺得係自己整。其實我一路好想知道咧，佢係咪有分店嘅？等我查下先。不過喜字已經證實到係啦。首先，我哋而家喺呢一間多寶路117號啊 ，OK。咁咧，我成日講話經過翻公司有時候咧，我會經過解放北路嘅。咁解放北路轉過去中山六路嗰個位置咧，都有一間喜事點。我成日諗下會唔會嗰個同呢個係同一間嚟嘅咧？我每一次經過咧，都見到咧，佢係裏邊坐滿人嘅，啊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啊，應該係一間啊，同一個牌子嚟嘅啊，係咪？應該係啊，佢連門口連點心都係一樣嘅。呢間開咗好耐喎喺度。等嚟好耐啊！都因為附近亦都太多嘢食，呢度食得晒嘅咧。其實多寶路都係一條美食街嚟嘅，即係譬如話，我哋耳熟能詳咧係西華路啦，係嘛？我哋會喜歡龍津路啦，龍津路係少啲小食嘅，西華路係小食居多。一個人就西華路好，咁但係多寶路咧，你行過逢源路有嗰兩間啦。下次我要試下嗰個榴蓮肉卜餐。咁啊，就嚟到多寶路呢度，成條路由路口開始就已經係食㗎啦，非常非常之多。什麼麗的麵啊，中間嗰幾間打煲啊，乳鴿啊。佢啱先嗰個打煲都係58一斤。咁你買2斤你都係100零幾啦，180啦。又近免慶坊係咪？係啊。咁如果你話一個人啊，好似我哋啱先介紹你呢個觀眾嗰種咯，去嗰個叫咩？冰室啦。冰室啦。冰室就係一張紙睇到你眼花繚亂。因為咧，西華路咧有一個比較先天嘅缺陷同呢度比啊。西華路其實附近係冇景點嘅，淨係得食嘅啫。同埋咧，好多人話佢網紅，咁嗰個都算啦。啊，係冇景點，但係呢度唔同，呢個係永慶坊。你食飽唔使錢入去，之後嗰張凳坐下，望下啲河景咁樣。係啊。就算入去粵劇博物館都係冇問題㗎嘛，全部都。好濃杏仁。好濃杏仁嘅。以為佢用豆漿。唔係。杏仁如果放喺嗰啲咩廣州酒家或者，即係稍為包裝再靚啲。唔係。嗰啲茶壺再環境再好啲嗰種，哇！佢就可以賣得即係賣得原價咯。咁同埋咧，佢唔係一點完就即刻上，等咗都幾耐嘅。嗱，而家仲等緊第3個，我已經食完啦呢一碗，應該係唔係話來貨咯嚇。每一次咧上菜嘅時候啊，講名都要睇住張點心紙先得。海苔薄布黑松露牛肉球，好正！哇！佢真係有自己嘅嗰種唔同味道嘅嘢。係啦，佢上邊嗰啲就係而家食到咁多個，完全冇踩雷，仲要係比你期望值仲要高嗰啲。下邊個腐竹幾大抽？即係原先你以為蝦餃就係蝦餃啦。黑松露就喺下邊啊！即係以為牛肉球就牛肉球啦，唔係多咗一種複合啲。咁都幾大。試下個牛肉球先，哇！識走嘅。啱先嗰個蝦餃又係都幾大個。係啊，鮮牛嗰個。嗰個魚餃又。嗰個魚餃又係好緊實啊！佢唔係散收收嗰種啊。同埋唔係來貨嘅，食得出，因為嗰啲我哋打邊爐咧，好多時候咧咪會見到嗰個牌子，其實都好好食㗎，嗰個牌子已經嗰個來貨㗎。咁咧唔係嗰種味道嚟㗎。
係有鮮味嘅。好似唔係有少少芝士啊？有芝士嘅咩？啊，等我好似鋸牛扒咁鋸開佢先。其實攞隻羹就得㗎啦。點都好緊要。再點翻啲渣。茶樓咧嗰啲名咧，你以為又係嗰類嘢？佢下邊個汁咧，好似食緊意粉嗰啲白汁咁啊！只不過意粉，大家知意粉係點嘅，白汁意粉應該知係點啊，係嘛？咁通常都可能你係會落啲蝦啦、蜆肉啦、好香。雞啦、白肉即係冇皮嘅雞啦，或者漢過雞啦，咁呢個係勁啦。呢個咧係落牛肉球嘅，哇好過癮喎！佢有陣菇韻嚟咯。係啊，下邊嗰個咪黑松露嘅味咯。複合咗好多。佢又唔係落好多黑松露，少少。好豐富啊啲口感。我哋都冇點主食啊講。全部係點心咯。冇揀錯。先頭其實喺路上我哋都有諗過選擇其他。我哋未食過啫，如果知道嘅就介紹啱先嗰個觀眾。係啊。不過飲茶最好有得兩個。因為你一碟點心你就可以分開人食咯。佢已經食到第二啦。好複合，真係好好食，係啊，好香。比你平時食牛肉球仲要多咗種香味，而且牛肉唔差。呢個係炸嘅，呢個要攤下先啦。呢個就係鮮炸爆汁生蠔雲吞。嗱，未食住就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哇，咁鬼大粒咯喎！同埋呢個皮啊，呢個就係有少少似嗰啲感冒雲吞嗰啲皮咁樣啊。佢唔係話全部都係油㗎，咁同埋下邊呢個醬汁。3、4、5、6隻大雲吞。20啊。呢個係幾錢啊？23蚊，都係20隻，都係20隻，係啊。用嗰種打折唔係嗰種。係，唔係嗰種。我覺得佢甚至乎到達咗有種酒家嗰啲。等佢試下先。嚴重嗰種感覺。哇！啲汁滴緊出嚟啦喂。係咪太汁嗰啲？唔係㗎嘛，白色嗰啲水。生蠔。我老婆話好正喎，裏邊係生蠔。真係。係有嗰個蠔肉啊。有蠔肉好鮮。好新鮮，好抵食。同埋一定要點啲呢啲㗎，太汁啊，唔可以冇得太汁㗎。哇！成隻蠔喺入邊。哇！咁大隻蠔喎。蝦肉定魚膠喎。咁鬼大隻蠔喎。好食，抵食，23蚊有6隻。個皮都好好，唔係嗰種好油膩或者一揸落去手會碎晒嗰種。攞貨你如果咁樣包嗰隻蠔啊，一劈水咁啊再炸，即係呢個明顯係自己整，等咗好耐，最尾先嚟。幾好啊，攤凍下先。再講翻先頭，點解我哋一路都冇嚟呢度啊？因為一直以為佢哋又係嗰啲打折茶樓咧，以為又係嗰種攞貨嗰啲。有啲點心一模一樣，全部一樣咧，睇見就知味道。遊客好高興，我哋誒知道咩味嗰種咯。但係原來唔係嘅。同埋有啲食落去咧，仲有啲點心係擺雷嘅。但係呢度唔係，教條條好好食。佢呢個好，好彩冇叫主食啫。唔計，叫主食咧就唔叫嗰個牛肉球嘅係，就係好彩牛球都好好。唔使叫主食。嗱，唔需要主食。粒蠔好飽滿啊！佢係有6嚿嘅咁樣嘅6隻，不過我已經飽咗。剩低呢啲可以打包翻俾個女試下。同埋佢唔算好油膩嘅，即係唔算話食完咧好悶好飽嗰種感覺，唔係啊。早茶有冇呢啲嘢？有，應該有㗎係嘛？有機會大家翻嚟試下，好簡單嘅交通路線。呢度路尾路頭就係長壽路地鐵站。長壽路地鐵站出嚟咧，你行過去
多寶路一路行，你就會見到麗的嗰個食麵㗎啦，會見到大眾麵館啦，啊！大眾麵館就喺永慶坊入去嗰個入口，再行前少少就係呢度嚟嘅。鏡頭見到呢度咧，叫做恆寶廣場啊嚇。早幾日影片我咪喺度出嚟嘅咯。咁喺呢度行到地鐵站口咧，你只需要9分鐘嘅啫。咁啊其實好簡單，你就沿住多寶路一路行，你沿途會經過大眾麵館啦。嗱，早幾日我同大家講過㗎啦嚇。咁啊呢度裏邊咧就係入喺呢度行過去就永慶坊嚟㗎啦。咁啊又經過夾王世家啦、多寶路街市啊，原來嗰個叫多寶路街市，我哋成日叫逢源路街市啊嚇。同埋咧，對面仲有田芳園榴蓮糖水喎，但田芳園同嗰個芳園又好似唔同嘅。哦，嗰個唔同啊，蘭芳園嗰個叫做你都唔同嘅喎嚇。唔係啊，佢個名重複咗啊，其實唔關香港事，廣州呢個嚇。食飽飽啦，咁啊臨走都係睇下其他客人食啲咩。個糖沙翁唔錯，嚇我哋冇叫嗰個炸嗰個就唔叫糖沙翁啦，實在食唔落。炒牛河都唔錯，你人多啲，如果我哋再多個人咧，我哋會點埋呢兩樣嘢㗎啦。都係20幾蚊。係最尾埋單106，非常之滿意啊！嚇，少量打包攞翻俾個女食，每一樣都係好與眾不同啊！再講埋個交通路線嗱。大家見唔到對面街咁多嘢食，其實呢度就係多寶路啦。咁啊，行到盡頭咧就係長壽路地鐵站，好易記嘅。咁啊，10分鐘之內你行得到㗎啦。咁啊，唔計你一路行一路食啊嚇。就算係對面，大家睇唔睇到嗰個？唔係炭佬雞煲，係嗰個麵包鋪，都係好出名嘅，做咗好多年㗎啦。唔好睇見佢嗰個招牌整到咁樣，佢嗰個脆皮包係法式脆皮包啊，都係非常非常之好啊！係啲老字號自己有焗爐嗰啲麵包鋪嚟㗎，仲有賣百貨添。買呢個係嘛？好啊！收死餃子雲吞特價，收死餃子雲吞。就得韭菜餃咋嘛？哦咁啊，韭菜啦，好啊！要2斤啦，2斤啦。好啊！我哋仲買咗餃子添，超正啊！特價時段。你食翻一種啫嘛。係韭菜餃，聽朝咪可以煎個餃子食啦。中意食。呢度原來仲有個怡致酒店啊，就係上一集咧，我講喺順德嗰個啊，咁啊已經確認咗呢一個咧係可以持海外護照啊、港澳通行證啊，唔係回鄉證啊，咁啊入住得到㗎啦，都唔錯㗎。位於遊客區，咁啊價錢梗係冇話好似琴日喺順德嗰啲見到咁平啊嚇，而家即刻住350，咁都可以㗎啦嚇。廣州多咗好多。係啊，呢個新開嘅好似係。我就喺超市隔離，其實咁樣住都好便利嘅。嗱當然啦，一個前提就係你唔係話一定要好靜嘅，你係喜歡動嘅，即係熱鬧嘅，咁啊最好啊呢啲。呢啲咧平時嗌咪嗌得好犀利嘅，隔離仲係市場添，報紙搖落去就成條街都係美食，而且咧仲要唔係嗰種網紅店嚇。冇啊，可以講係一路行，經過個市場，呢度係多寶街市啊。咁啊睇下個市場係點樣熱鬧啦，本地人啊買餸啦，睇下啲菜價同你嗰度對比又會點啦，仲可以買菜添，絕對唔會話擔心啊條街好冷清啊，行出嚟冇人啊，絕對唔會嘅，絕對唔會嘅。一個人喜歡食餃子，你仲可以試下呢啲啊，裏邊仲有座位啊。呢個係元記嘅，元記香港都有嘅。炳記就本地，係元記就香港都有，唔係香港嘅。但係元記咧，佢就有位坐，俾你食個餃子。有觀眾留言啊，佢仲話去到西朗市場啊，專門揾個巴士坐下啊，好過自己行啊，係哦。即係你可以睇下啲路。係啊，嗱，好似嗱，你而家咁，你坐住呢個。佢又唔會同你兜到去武雷宮咁遠嘅。度都有地鐵，你有個地圖咁你坐住咁啊，周圍兜下。通常咧市區啲巴士咧唔會兜到好遠嘅。咁啊，當然你睇下佢去到邊啦嚇。坐喺個巴士度慢慢行，慢慢睇，好多嘢睇嘅。餃王世家又係值得一試。
幾多人？都算多㗎啦。好似裝修過，以前冇咁光猛。哦，啲客嚟晒呢邊啊！哇，呢邊坐到滿啊，打羊肉煲啊，咦，幾好食！凍啊打煲，廣州人就係飲茶少嘅。先頭我又奇怪，個餐廳咁少人，又唔係差。不過我哋即係就想下飲啊。係，我嚟到呢個路口咧，大家睇唔睇到對面有個牌坊？其實就係入去永慶坊㗎啦嚇。咁啊，你喺呢條路度行啊，雖然多車啲咁，但係慢慢行咯。對面永慶坊睇唔睇到？一入去就係㗎啦，石橋嗰度。再嚟斜對面睇唔睇到？有個燈牌，有個圈框住嗰度咧，就係早幾日講話大眾麵館，好似係叫大眾麵館啊嘛，嗰度。呢附近有好多間㗎。係啦，亦都係唔錯嘅。就係我話本地人都係嚟呢度食嘅呢個小西關麵夾，我又係抵食啊，抵食夾大件嘅呢個。嗱，一個碟頭飯啊，我哋食過啊，上邊呢個非常之好，15蚊嘅牛腩飯19蚊，仲跟個湯添。係啊，好抵食㗎！呢個西大眾麵館都幾多人喎，裏邊。我有好多年啦，又係我嗰種咧嚟到西關啊食麵，細個啊阿爸阿媽咧嗰種感覺就係呢度啦，就係有嗰種感覺喺度揾到。再行到呢個路口咧，就叫逢源路。逢源路咧行落去咧就係先頭我所講話嗰兩間一個日月蓮啦，即係踎喺街邊食。不過而家呢個時間已經收咗工㗎啦。同埋國強粉麵係啊，就喺呢度行過去國強粉麵。現場炒炒麵嗰個咧，不過仲係行前少少咧，仲有個大嫂鑊仔咯，都係可以嘅。不過大嫂鑊仔咧就唔適合一個人嘅嚇。繼續往前行就係、長壽路地鐵站啦，非常方便。呢度叫逢源路。呢度最出名係嗰個國強炒粉。炒牛河。我哋睇下啦。我有好多，去睇下啦。當你食飽飽啊！滋油慢慢行咁啊，行翻去地鐵站度咯。如果你又未去過永慶坊咁啊，而家去埋佢。夜晚黑睇下啲燈飾幾好㗎。廣告賣到嚟呢度添啦。大嫂鑊仔就係食啫煲㗎啦，人多嚟去食啫煲啦。飲啤酒夜晚仲要等佢12蚊3支嗰陣，哇！飲到夠為止啊！多寶路呢度咧修好咗條路真係唔同嘅，特別多好嘢食嘅。以前咧修路嗰陣咧行都行唔到，鬼煩。而家修好路之後咧，條路開通咗，多車易行咗，咪客人都多啲咧。仲有78蚊清遠雞啊！裏邊係咪坐滿人嘅？哇！仲多人過市場啊！係咪多人過市場啊？係咯，而家先頭飲茶冇人啦。走晒打雞煲、羊肉煲啊！咁啊係啊，過幾日熱翻晒㗎啦，咪再熱啲咧就唔好食㗎啦啲雞煲。係。你係咪一個即係問你係咪？一個人就冇辦法雞煲嘅。一個人你食一個雞煲啊？係啊，好難嘅。呢度冇話西華路一間接一間咁樣樣，但係咧就本地化啲咯，就係唔係咁多小食嘅。多寶路又會多啲呢啲舊屋睇下咯，你喺門口影張相咁，都幾有趣嘅。咁你見到個麗的燒味，咁啊門口掛住幾隻燒鵝咧，咁你知道差唔多到地鐵站㗎啦嚇，非常方便。有機會嚟多寶路行啦，佢叉燒啊、燒鵝啊呢度唔錯，不過價錢就好驚人，你係完全想像唔到，甚至乎比香港某啲仲要貴添，我覺得佢好鬼貴。行到嚟呢度咧，你就知道哦，原來我已經翻到嚟地鐵站咯喎，就係呢個啦。你見到 KFC 咁就知道其實就係地鐵站嚟㗎啦嚇，好方便嘅。如果你仲意猶未盡，喺前邊往右轉，經過寶華路，咁啊可以去得到上下九步行街嘅。喺度整間納燕咧，基本上唔夠，好難競爭。大家有機會翻嚟廣州玩，跟住呢條路線，朝頭早又得，夜晚都得，係咪？呢兩集影片就可以睇到咁樣行嘅。朝頭早喺永慶坊你可以睇見啊嗰啲本地居民點樣喺度晨運啦嚇，咁樣就係一定要去日月蓮嗰度食喎。
係啦，真係要嘅，我覺得。叫嗰個阿邊個？啊，你一個人又得，唔係翻嚟嘅咩嘅？你一班人又得啊！一班人去食下打雞煲啦，天氣凍人多咯，咁咪去先頭嗰度飲茶咯。其實都係咁嘅啫。係嘅，於連兜踎嘅坐。係坐得就比較係直頭係嘅，兜踎。係最差咁滯啦，可以講係。下集見，拜拜。